好嗱，多謝大家收看我哋呢個香港平行時空頻道啊。嗱，今日想講一講呢個咧約倍安心事件啊。有後續嘅噃吹哨者咧變成咗罪犯啦嚇，俾人拉 Q 咗。咁到底我哋呢件事裏邊咧有啲咩要諗咧？停一停諗一諗啦，大家好啦，講緊嘅係約倍安心事件啊。前嗰排咧呢件事都熱烘烘啦有質疑項目原創性嘅城大學生鄭希林啊，佢係吹哨者嚟嘅。日前咧佢俾警方正式拘捕咗啦。佢有咩罪啊？可能大家會問。其實警方就話佢涉嫌違反起底罪啊。呢件事嘅本身咧，大家都記得啦，係嚟自呢個聖保羅男女中學嘅學生潘希純啊。而家呢件事已經進入咗司法程序啦。嗰件案本身我唔評論佢啱定唔啱啦。但係呢件事裏邊咧有幾樣嘢其實好值得我哋去留意翻，同埋反思翻到底而家發生緊咩事啊。第一樣，我就想指出問題。呢件事其實如果你話指出問題嘅人都會出事嘅話咧，咁其實以後仲有冇人會講真話咧？係嘛？其實所謂嘅吹哨者咧，本身咧係任何文明嘅社會裏邊咧都應該有嘅角色嚟嘅。佢哋咧其實唔係搞緊破壞，我哋要知道，佢哋咧係制度裏邊出現漏洞嘅時候咧，出嚟吹哨，係咪啊？出嚟報串嘅，你哋所謂報串係有用嘅。但係如果佢只係提出疑問、提出疑點，最後都換嚟係拘捕，有法律風險嘅，成為將來佢哋人生污點，可能有案底嘅。咁其實以後仲有邊個人會走出嚟去到做呢啲吹哨者呢？我哋大家都明白一樣嘢，有吹哨者呢個制度呢先至會完善起嚟嘅。大家會去到即係佢 raise up 一啲嘢，大家先至會去到知道一啲嘢。原來係咁嘅，係咪啊？如果冇吹哨者，個制度只會越嚟越黑箱，係咪？咁尤其是而家好多 AI 啊，我哋啲小朋友又要比賽啊，又要攞咩獎啊，又要升中學好，升大學啦，都同呢啲咁樣嘅所謂嘅課外活動啊，參加比賽啲係極度掛鈎嘅。我唔知大家記唔記得，好耐以前曾經我聽過一單嘢，就係有一個幼稚園嘅，都未去到小學嘅一個繪畫比賽。哇，掛出嚟嗰啲畫，佢隔離係小學組，再隔離係中學組啦。但係咧嗰個幼稚園組別，竟然啲畫係靚過中學組。個中學嗰啲哥哥姐姐都自愧不如。咁其實最後個情況咪係令到大家好尷尬咯。咁大家都知發生咩事，嗰啲畫一係家長畫，一係去畫室叫人哋幫佢畫，係咪啊？咁其實成件事已經冇意義，對小朋友嚟講亦都係一個好壞嘅榜樣咯。點解我參加比賽，家長係可以極度參與喺裏邊啊？係咪啊？咁呢個其實係一個好極度功利化嘅競賽嘅系統嚟嘅，係嘛？咁大家可能都會問，公平咩？個意義喺邊度啊？第二點啊，頭先係第一點。第二點咧就係其實我哋覺得咧，我哋其實社會裏邊係咪已經默認咗包裝緊要過你嘅能力咧？係咪啊？呢個事件嘅另外一個核心問題就係，其實學生嗰個項目嘅背後係咪有成人大人嘅團隊去參與？我哋都唔好講係咪一間公司啦，係咪啊？就算有家長嘅參與，係嘛？即係都已經係一種外判啦，都係請槍啦。老實講，如果你有接觸過教育界，你都會知道呢啲事其實唔罕見嘅。唔係個問題，唔係單一個家庭，而係你整個升學制度逼出嚟嗰啲家長要咁樣做，係嘛？比賽要履歷，履歷亦都要包裝，包裝亦都要資源，而資源亦都要用錢同埋人物去到堆砌出嚟。咁最後結果就係有能力嘅就未必贏，有後台嘅就好突出啦，做啲嘢出嚟。但係咧冇人信，但係因為個制度要有人贏，所以佢亦都冇辦法證明佢到底係唔係好多比賽都係咁樣，所以咧最後咧都係嗰個請槍嗰個贏咗啦。咁好荒謬嘅一件事。咁第三就係起底條例本身係冇錯，但係個界線我哋要好清楚啊嘛，係咪？起底如果你傷害人哋私隱嘅話，對普通人嚟講可以係災難，但係呢一點我完全認同嘅。但係問題就係喺你揭露公共利益嘅問題裏邊咧，同惡意起底
嗰啲人嘅私人資料咧，其實應該要分得好清楚，個界線好清楚先至啱㗎。咁如果將所有嘅揭露，我哋稱之為揭露咯，都一刀切咁當成係犯罪嘅，或者最後只會即係產生一啲好嚴重嘅寒蟬效應咯。以後就係冇人再夠膽質疑權威啊，冇人再夠膽揭發一啲嘅唔公平啊。好啦，第四樣嘢我想講就係，如果喺呢個 AI 嘅年代咧，其實我哋更加需要誠實，而唔係做一啲神童出嚟啊。有神童嘅童話，唔需要咁樣。而家人人都講 AI 天才啊，學生創業啊，少年發明家。但係現實係真正學過 AI，要數學、要邏輯、要 coding、要 debug，要失敗，失敗咗亦都要再重新溫過一次，唔係交訓，就咁一啲叫我哋所謂嘅pitch deck 就叫創新噶嘛，係咪啊？咁如果我哋繼續創造一啲所謂10幾歲能夠改變世界嘅神童，呢啲咁嘅神話，咁其實背後其實係咪成人團隊嘅操作我哋唔 care？咁其實受傷嘅只會係真正努力學習嗰啲學生嘅啫喎，係嘛？咁其實最後我想講一句比較語重心長、比較重嘅說話，就係呢件事其實應該變成邊個坐監。咁呢件事我哋要諗清楚，而唔係變成邊個去坐監，唔係要討論呢件事，而係應該我哋問自己一句：係教育制度有冇扭曲到呢？評審制度有冇失手呢？吹哨者保護機制去咗邊呢？ AI 教育嘅底下，其實係咪已經變成咗包裝嘅產業呢？即係啲人唔諗嘢噶啦。如果我哋只係好睇戲咁樣去到食花生啊，咁下一次出事嘅時候呢，其實只不過又係換咗另外一個年輕人啦，或者小朋友因為呢啲事佢哋受傷害嘅啫。咁我哋覺得其實以一個健康嘅社會嚟講，應該係保護講真話嘅人，唔係教細路唔講嘢沉默先至安全。咁我希望大家都明白。如果大家有興趣去到訂閱我呢個頻道嘅話呢，我希望大家都撳翻個鐘仔啦，再開心 share 俾你嘅朋友。咁希望大家支持我，會出多啲片。唔該晒，拜拜。